我係2號倪樂琳，我認為小說家張愛玲係最有智慧，佢用細膩嘅筆觸描寫出當代女性嘅情感面貌，借作品鼓勵兩性反思自我價值。Hello，Elaine 你好。你好。Hello， 好啦，呢條問題咧就係咁嘅嘛。香港你知道咧就係處於呢一個即係颱風區啦。啱啱之前咧都係打完颱風啫嘛。咁其實咧就係每一個國家或者地區咧都可以咧提供一個咧就係關於嗰個地區相關嘅名字作為颱風名稱嘅。即係譬如好似香港有青馬啦，成功入選喎。咁如果要你改一個係同 TVB 有關嘅颱風名，你會改咩咧？咁我覺得呢題呢就好明顯啦，我就會將佢改成無線嘅。咁因為颱風呢係變幻莫測啦，就好似一個無線嘅風箏咁樣啦。咁無線呢個名呢，就可以預料到呢，呢個颱風呢原來呢都係周圍吹，係摸唔清佢究竟會去邊度嘅。咁都可以去命名為一啲好強勁嘅颱風咯。都講得幾有道理喎。咁另外，如果譬如要用 TVB 嘅劇集嚟到命名一個名咧，你知道即係 TVB 嘅劇集都無遠弗屆噶嘛，都可以藉住咁樣去推廣我哋嘅劇。你會唔會揀邊套劇啊？咁啊，呢個我一定會揀《愛回家》啦。因為點解啊？颱風咁梗係要翻屋企啦。哦，啱。嗱，我哋見到珍姐已經笑住岌緊頭啦。俾你相信佢咧都好滿意你嘅答案啊嚇！我哋一齊睇睇評審團俾你幾多分先。男觀眾係有11票嘅，而女觀眾係有7票，總票數咧係18票嘅。18票又唔算一個高嘅分數喎，唔緊要啊。之後嘅環節繼續努力。好，我覺得你答得幾好。多謝，加油，Elaine！我係3號黃信文，居禮夫人係第一位獲得諾貝爾獎嘅女性科學家。佢以非凡智慧同堅定毅力，發表好多具突破性嘅科學研究，為人類作出重大貢獻。歡迎我哋嘅友誼小姐 Candice 你好 ，Hello， 思怡你好，好啊 Candice 啊，嗱，歌頌女性咧就有300婦女節啦，歌頌細路仔咧，我哋咧又慶祝咧有兒童節。至於男人節咧，你知唔知有噶？唔係好知道喎。哦，其實係有嘅喎。係。嗱，唔單止我哋女士唔知啦，其實啲男士都唔知有國際男人節嘅喎。你覺得個原因係點解咧？我覺得其實咧有好多而家嘅社會咧，男性都係比較位高權重啦，咁所以佢哋就唔係好需要啲咩節日去慶祝嘅。哦，佢哋唔需要節日即係冇乜儀式感啊，係咪？其實咧，你想唔想知道男人節係幾多號啊？其實大家都知道，就係11月19號台慶 TVB 生日啊！係啊，咁嗱，如果我哋真係要宣揚、要宣傳，希望鼓勵啲男士多啲慶祝男人節，應該做啲咩咧？我覺得應該去食咖喱牛腩飯，因為係男人嘅浪漫。男人的浪漫，咁要免費派㗎咯喎。咁又唔得，又唔得，我哋要振興香港經濟啊，係咪啊？係啊係啊。總之，成班男人一齊食火腩飯。係。好嘅，thank you Candice。咁我哋咧一齊睇一睇你獲得幾多分先，望一望啊！男觀眾有火腩飯專22個，女士17分、39分啊，暫時領先啊！個火腩飯真係幫到你。我係4號謝淑儀，我認為第一位獲得奧斯卡最佳女主角嘅華裔女性演員楊紫瓊係最有智慧，佢以自身成就鼓勵女性喺人生任何階段都可以勇敢追夢。Hello Zoe。
Zoe 你好啊，咁啊今年港姐咧嗰個主題就係 Proud to be a woman 啦，咁所以你見到其實咧我哋嘅評判席咧全部都係女士嚟嘅。嗱咁成日都話啦，即係女人睇女人同男人睇女人就唔同嘅。你覺得即係女人睇女人睇你嘅時候，評審你嘅時候，會望你咩部分先呢？我覺得咧，女人咧睇女人應該係會望我嘅即係內涵啊，同埋智慧啊咁樣咯。因為咧，即係成日我哋會話 proud to be a woman 啦。咁其實 proud to be a woman 就係唔淨係單止咧係外在美嘅。咁一個人佢有幾堅強啊，佢內心有幾積極進取去學習，呢啲全部都係包含喺裏邊嘅。係咁，如果係一個男人睇你去 judge 你啦，睇你邊一個部分先呢？可能會睇眼睛先啦，又或者係其他嘅身體部位啦。咁但係通常例如咧咩身體部位咧？你覺得？即係一啲比較appealing 啲啊，或者係令到即係人會 wow 嗰種。邊個地方會 wow 到人咧？你覺得？咁我覺得咧，其實我都有一個好健康嘅腿嘅，佢係即係陪我走過即係好多萬里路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優點嚟嘅，都會睇嘅。幾好，好咁啊！睇下我哋嘅百選智囊又認唔認同你嘅答法啦？好，男觀眾得4票啫噃，女仔係1票，總票數咧係5票。OK。你覺得會唔會因為係咪你誤解咗 wow 嘅定義啊？你個唔緊要嘅都 OK 嘅，係平均分都 OK 嘅。之後嘅環節再追翻下。好，加油！Thank you。我係7號秦琪文，我覺得中國歷史上唯一一位正統女皇帝武則天係最有智慧，佢用女性睿智統一天下，絕對係女性典範。我哋歡迎晒7號嘅Yvonne嘅。嗱，要滿足啲智囊團咧都幾難啊，係啊，好緊啊呢啲分數。Yvonne你好，思怡你好。好啦，我哋今晚咧就係圍繞住女性啦。咁啊 TVB 其實而家嚟緊咧會新增一啲工作崗位嘅。咁啊我哋新聞部咧好出名一個職員咧叫做天氣先生。嚟緊咧我哋就會將佢變成天氣小姐，咁就請咗你喎。咁我哋咧就想你演繹咧唔同嘅報天氣嘅表情，好唔好啊？好。準備好未啊 ？OK 好啦，如果晴天又點樣呢？哇！陰天呢？好，晴天、陰天、晴天、陰天。OK 好啦 ，warm up 咗啦，係咪啊？都轉得幾快啊！我哋行動升級㗎咯喎，Yvonne。好，準備好未啊？晴天、陰天、晴天、陰天，3號風球、8號風球。咪先。你個3號同8號風球有咩分別呢3號就冇咁驚，8號就好驚。我內心戲嚟嘅，由內到外嘅。OK。再入翻我哋再翻正題啊！啲風開始啊！3號風球、8號風球、8號風球黃雨、8號風球紅雨、10號風球、10號風球黑雨。佢已經停咗機啦，sorry。 10號風球加黑雨咧，其實應該水浸係要游水㗎啦。游水係啦，游水嘅又唔使咁大動作嘅，優雅少少都得嘅。好啦，我哋由頭開始啦，好唔好啊，Yvonne？好，俾啲掌聲，Yvonne，好唔好啊？俾啲鼓勵佢啊！好啦，準備聽會啦，Yvonne。晴天、陰天、晴天、陰天、晴天、陰天，3號風球、8號風球、8號風球黃雨、8號風球紅雨、10號風球、10號風球黑雨，聽日全日停課，耶！我真係好中意返學啊！多謝。感覺如何啊？感覺好好玩。你稱唔稱職啊？覺得自己稱職。OK，好啦。我哋睇一睇佢嘅分數係點啦，好唔好啊？做咗咁多嘅表情。好啦，男士係有14個中意嘅，女士15個，哇，29分，都唔錯噶啦。可唔 OK 啊 ？OK，可以同我開工噶啦，係 Thank you Yvonne。我係8號盧可兒。講到智慧女性，我諗起中國建築學家林徽因，佢一生致力保育中國古建築，希望喚醒人類對保護建築文物同保存歷史記憶嘅意識。你好 ，Clary。思怡好。我發現我哋啲即係百想智囊都幾手緊啊！我覺得你真係要
希望你表現到你自己啦。好啦，嗱，好，1973年啦，咁就係第一屆嘅香港小姐啦。咁啊，當年咧加冕嘅時候咧，咁嗰個冠軍咧就係着住泳裝咁加冕。咁但係咧過咗2年之後咧就改咗啦，就唔再着泳裝加冕啦。咁其實你覺得點解咧？點解着泳裝加冕有咩問題？所以唔可以之後再着泳裝加冕呢？我覺得着泳裝加冕其實都幾好㗎。譬如話咧，可以一加冕完之後咧，就可以去游水啦，係咪？係點解一加冕之後游水咧？但係因為我覺得香港係之前定之後去游水咧？請問，即係帶住個後冠就去游水。就係一加冕完咧，就應該去酒店開 party 啦。咁酒店肯定會有泳池嘅，所以我覺得可以去嗰度游水咯。哦，即係慶功去游水。咁但係頭先係問你點解唔着泳裝啊？就唔係點解着泳裝咁？同埋咧，因為其實咧，想當年咧，我哋咧就係第一屆香港小姐嘅策劃咧，周梁淑怡都喺現場啊。咁佢就係我哋嘅主評判嚟㗎，係啊。咁所以你都贊成要着翻泳裝嘛？咁到時今晚可能係你着住泳裝加冕㗎啦。咁睇下我哋嘅8相，睇下評審點睇先嚇。我冇問題㗎。咁其實咧，我覺得咧唔着泳裝好似依家咁樣咧都唔錯㗎。譬如話因為我哋呢度一廠咧都好凍㗎啦，咁 TVB 嘅呢個冷氣咧都係好強嘅，咁所以咧如果着晚裝咧都係 OK 嘅。咁你講晒啦，多謝晒，唔該晒。Thank you。我哋睇睇評審團俾你嘅分數係幾多先？哇！28，男士係28，女士都係28，總票數係56喎。係咪因為你覺得係咪因為你話着泳裝加冕好，所以佢哋都好想睇你加冕咧？着住泳裝？可能係啦，因為咧我琴日咧都係着泳裝加冕咗啊，所以我希望咧今晚咧如果可以嘅話咧，其實我泳衣或者係晚裝你都冇問題嘅。如果今晚加冕着唔着泳裝啊？咁你咁你着啦，佢咁中意為游水喎。哎呀，多謝你 ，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